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Jessie Cat 澳洲生活。今日我哋嚟到商場，係想帶大家八卦一下一個賣緊盤嘅生意。我見到呢個 Business for Sale 嘅廣告，撳入去睇，發現原來係一間特許經營嘅連鎖雪糕店。於是我決定親身嚟到現場八卦一下啦。原來佢除咗有賣雪糕，仲有賣其他熱狗啊、三文治等等嘅簡單食物。咁我自己一開始睇到呢個廣告呢，其實我覺得係唔係幾吸引㗎。主要係因為呢，佢上面個價錢好明顯係亂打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咁我自己 prefer 所有廣告呢，價錢係清清楚楚嘅。就算佢覺得有商量嘅餘地嘅話呢，都應該打個大概出嚟，然之後人哋覺得有興趣啦，先至再問嘅。咁我哋一於就買杯雪糕，試下佢啲雪糕好唔好味，順便坐低慢慢觀察下環境啦。單球雪糕要6蚊，兩球要8個半，其實都唔平喎。我哋坐低嘅時候，360度望下環境，淨係得我哋一台客啫。咁由於佢上面冇價錢，於是一路食雪糕呢，我就決定 send 個 message 問下佢啦。估唔到買家覆得幾快，佢要嘅價錢係14萬加貨物估價，包埋所有儀器同埋工具。14萬加埋貨物估價呢，我覺得呢個價錢係賣得比我想象中貴好多㗎。因為首先我覺得呢類型嘅雪糕店呢，其實佢個生意係真係未必會太好。當然啦，我哋坐喺度食一杯雪糕嘅時間呢，睇嘅即係全日入邊嘅好少部分，可能佢其他時間生意係唔錯嘅。我哋坐下就多咗幾個人喺 counter 嗰度望啦。我估計放學時間應該係佢生意最好嘅一個時段嚟嘅。但係畢竟咧，呢一種喺商場中間嘅雪糕店呢，佢嘅客路係有限。如果真係想坐低食雪糕或者食甜品或者係飲嘢傾偈嘅話呢，可能會揀啲精緻少少嘅 cafe 或者係甜品鋪。咁但係如果喺商場中間，佢話預人哋好快買杯雪糕邊行邊食嘅話呢，人哋可能又會嫌佢價錢係略貴㗎。咁所以我覺得呢，其實佢嘅定位呢，唔算係相當清晰嘅。即使耐唔耐有人買嘢，都唔見得會使好多錢。而且近呢1-2年呢，西澳好興 frozen yogurt， 好多人呢都由雪糕改咗去食 frozen yogurt 㗎。咁呢一個商場呢，目前係未有 frozen yogurt 啦。但係如果將來開一間嘅話呢，我都幾肯定呢一間雪糕店嘅生意呢，將會比而家更加淡添啦。最後我哋終於見到有人買咗個三文治加杯熱飲，根據價錢牌，佢嘅消費係12蚊。咁呢一間雪糕店呢，即使完全唔可以叫做忙呢，我都見到佢仍然係請咗2個員工喺呢一度㗎。咁澳洲目前嘅最低工資呢係24.95一個鐘，咁我當係25蚊啦，即係淨係人工呢一個鐘其實已經開支係50蚊啦，仲未計要幫員工供退休金啊、買保險啊等等。咁我哋坐低喺度食杯雪糕呢，大概係用咗半個鐘。根據我好粗略咁嘅觀察呢，我就覺得佢1個鐘嘅營業額呢，連人工都未必夠cover到嘅。我覺得呢間雪糕店未必會有人接手啦。